事㗎。家事啊？咩家事啊？真係咁嘅，我今年4月份嗰陣時咧，就因為同老公感情唔好，就離咗。我同我老公咧就有2個細路仔嘅，個女咧就判咗俾我。因為咧我同我前夫咧嗰套即係嗰層樓啊，仲未有分割啊嘛，賣出去，所以咧我暫時就翻外家嗰度去住嘅。因為我外家屋企咧喺農村嗰度噶嘛，佢有3層樓，我阿媽咧就住1樓，我細佬咧同埋佢老婆咧就住2樓，我翻去咯就住3樓咯，係咪先？哦，即係我翻去住咗10日咧，就發現咗好大個問題。咩問題啊？即係咧，我阿媽幾十歲人，每日咧都要準時準點煮好飯，等我細佬同埋佢老婆翻嚟食嘅。咁有咩問題啊？而且佢哋每個月就係俾3000蚊家用我阿媽㗎喎。你都知道啦，依家3000蚊可以做到幾多嘢，係咪先？唔夠嘅都係我阿媽偷偷用佢自己啲養老金去補貼嘅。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係咪翻去你外家住啊？係，因為我暫時未有地方住啊嘛。咁你有冇俾家用㗎？講真啦。咁我依家咁困難係咪先？啱啱嚟咗又帶住個女。好啦，咁你帶住個女，咁你話困難，咁你細佬唔困難嘅？佢哋有班上噶嘛，佢兩公婆都上班噶嘛。佢兩公婆上班，你覺得3000幾蚊唔夠用係咪？依家咁個時勢，3000蚊做家用肯定唔夠啦，一大家人係咪先？嗱，本來應該夠嘅，講真嘅。如果你話加多2個人咧，就掹掹緊啦。即係咩意思？你即係會覺得係我黐咗佢哋？唔係，即係我喺企喺佢角度咁諗啫，姐姐唔係，我只係咁講。咁我都係先翻嚟住咗個10零日嘅啫，係咪先？係點解咧？你嗰個咩傾城啊，數環也傾城，咁你繼續講啊。仲有啊，即係仲離譜嘅就係啊，佢哋即係懶到即係出晒面嗰隻㗎，佢哋即係我細佬同埋佢老婆啊。即係平時放假唔搞衛生，屋企衛生唔搞㗎。你話我細佬咧係個男人，佢唔幫手搞咧，仲話得過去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仲講得過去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我細佬個老婆，佢一個女人仔做人新抱，佢都唔搞衛生，我就覺得講唔過去咯。咁你咧，你女人嚟㗎嘛？你係咪女人嚟㗎？咁佢嫁得入我哋屋企係咪先？咁佢照顧一家大細，我覺得搞下衛生係好應份嗰個做人新抱。咁你做人新抱，你有冇咁樣搞衛生嘅？其實講真嘅。咁我自己係外嫁女，我以前做人家新抱肯定會搞，係咪先？肯定會搞我自己嘅衛生啦。點解無啦啦離咗婚咧？既然咁好嘅，好多原因噶嘛，因為兩公婆即係話行唔落去，肯定係好多原因嘅。咁你行到翻去，你就覺得佢做得唔好係咪？即係我就覺得佢做人新抱就唔係咁好咯，即係唔係咁合格咯。我媽幾10歲人係咪先？咁佢落班翻屋企幫手搞下衛生啊，做下家庭事務，我都覺得係好應該啫。我媽都幾10歲人。咁啊係啊。你講得都，你睇下直播間咁如果你以前有冇大姑奶嘅？阿姐姐，你以前有冇大姑奶啊？係啦，冇啊，冇有啊。咁你自己諗下，如果你嘅大姑奶翻到嚟，覺得你又懶，家用又少，你個心會點諗啊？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佢自己作為人哋個新抱，係咪先？佢係正常上班有收入嘅，因為我老豆咧，即係我老豆老母咧，係得我哋兩個，即係2個仔女，係咪先？我依家有困難，翻咗外家呢度住，之後咧，佢作為呢，其實講句難聽話，佢先至係呢頭家嘅，即係話講即係當家主婦嗰隻，係咪？佢應該攞出佢自己嘅態度嚟，即係照顧起一家大細咯。我就覺得。咁你阿媽唔係當家主母嚟嘅咩？咁我阿媽都已經幾10歲人啦，係咪先？幫佢哋煮下飯啊，嗰啲嘢就或者但係你煮飯咯，幫你做埋家頭細務啦，咁你仲要貼埋錢，勞心勞力，仲要勞財，我就覺得唔係咁好咯。咁你覺得佢咁樣啦，咁你想點樣啊？係咪想開導下佢啊？想教訓下佢啊？定係點樣啊？你想連佢上嚟？你好話開開心心。我想問下佢你咧，咁你又暫時又話冇嘢做啦嚇，又要帶住個女翻過嚟啦嚇。咁你做大姑奶，咁你冇嘢做，咁你唔做得噶？啲家頭細務係咯。咁我有時肯定會幫下我媽手嘅，都會係咪先？睇到我媽咁。唔係有時，你都會做嘢。佢自己作為一個即係話新抱嫁入人哋屋企嘅，係咪時時刻刻都應該以婆家呢度嘅一切為主先？係咪先？咁你離婚做咩啊？你離婚做咩啊？離婚翻嚟做咩啊？佢離婚可以翻嚟你老公嗰邊當家作主噶嘛？你離婚你做咩啫？
我肯定唔會，因為呢啲咁嘅家庭細冇得咁少嘅事離婚，每個家庭佢個婚姻行為都肯定有佢知咩原因㗎嘛。你又白食白住。俾我講一句啦，唔怪得你離婚啦，有原因嘅。呢個啊，你咁樣啊，你咁樣咧拉仇恨啊，二玲啊。咁係啊嘛。你哋都唔知道係咩回事，你就咁講。咁如果換轉你係我，睇到即係嗰個細佬個老婆咁嘅樣，我相信你哋都會扯把火㗎，真係。換轉係我咧，我就收埋把死人口佢。你媽都冇意見，你咁多意見做乜嘢啊？嚇！如果你細佬離婚啦，係你個大官搞咁勞㗎嘛，係咪先？小婉姐姐，你明唔明啊？小婉姐姐，即係我媽佢都有意見，但係佢係咁勞不敢言㗎咋。因為我細佬嗰條僆仔咧，佢真係咁叫你媽就嚟講，即係唔知點講佢啊！只要咧我細佬個老婆同佢炸下嗲啊、撒下嬌嗰隻，佢就骨都軟晒㗎啦！我同你講，聽晒佢話㗎啦。停！你弟婦唔對你細佬炸嬌㗎，唔通對出面啲男人炸嬌啊？真係，即係個老婆對老公炸嬌好正常嘅啫。咁問題係，即係話講你作為你自己離咗婚，睇唔得好你細佬家庭好，你想搞破壞，係啦，怪得你。係你結咗婚未啊？你識得乜嘢啊？係咪先？你識得搞喺度搞事搞棍。我想講啦，即係老公婆打份工係打工下，俾3000蚊家用仲想點啊？你自己又唔俾。我哋係一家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點會破壞我細佬？我哋係一家人嚟，唔係一家人。咁做咧就唔係咁啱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唔俾錢啱唔啱？你唔俾錢啱唔啱？想我哋一家人好㗎，係咪先？你媽咁大意見，叫你媽上嚟講。唔係佢咁大意見，佢點解又唔交家用？點解你又唔交家用？你而家咪家用咪夠咯？我啱啱即係話先同我老公散咗。你散咗係你嘅問題，呢樣嘢係你嘅問題，唔關於人哋嘅問題。呢個係你嘅問題。你一樣要交租㗎，你一樣要交伙食費㗎。唔交我哋邊個養你啊？我媽已經好就佢㗎啦，但係佢作為個新抱，佢就一啲都唔懂事啦，係咪先？你懂事就唔使離婚啦。都連家用都唔肯俾多少少，係咪先？叫你細佬攞。你細佬男人嚟㗎喎。我細佬啲錢都喺佢手上嗰度㗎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叫你細佬攞咯。又問你媽冇錢俾你使啊？佢咩都我都話咯，只要佢同佢炸下嬌、撒下嗲，佢食骨都軟晒，好似成世人都冇得屌一樣嘅。你叻8蚊嘅你都。冇錯，俾我講。呢啲説話你都講得出嘅。之前3000蚊家用係夠用嘅，係你夾翻去唔夠用嘅，你使出去啦。我先翻去幾多日先係咪先？你哋有冇結咗婚？你哋明唔明係咪先？喂，作為人家個新抱，我差唔多新抱都儲得啦。我未做過，未結過婚，未生過小朋友，我新抱都儲得啦。再講啊！我自己日喺度做大姑奶仲，屋企個10零日係咪先？食得幾多嘢？我一個人可以食得幾多嘢係咪？你做個新抱就知死啦！我係個地方，我一格你唔知邊度啊？你收翻你個開心就知死啦！如果你儲到個咁樣嘅新抱，又懶嘅，又唔肯俾錢翻去做家用嘅，你就知死。哇！你咧？停一下！我想講咧，我嫂嫁入嚟乜家務都唔使做，又唔使俾家用嚇。係咯，嗱，我新抱仔翻嚟，我哋全部都唔使交家用㗎，我全包㗎。我自己講嘅啫，係咪先？點解我自己講啊？係啊，你自己都未嫁人，你就得把嘴喺度講下。我都唔使學你咁匿名嘅，我直接係咁，唔使匿名上嚟㗎。你唔信嘅可以嚟我屋企，我新抱就喺我度住，我煮埋俾佢食，仲要煲埋雙黃梨子，乜嘢都做埋。就係咁講啫，包晒嘴㗎，我同你講。你又死人嘴，你講月經都過埋底嘅，你自己講嘢。Sam 哥，我覺得你好搞嘢，真係㗎，真係得把死人口，真係你得把死人口咯。真係㗎，我唔係同佢講笑嘅。你講下一個得把死人口咧，我即刻屙咗嚿潤出嚟啊！真係嘅。你唔得把死人口啊！你唔係就想埋你嘰嘰格格喺度，係咪先？你就係想引起人家個關注你咯，係咪先？你個花花一人屌柒你啊！你個手得啲啊！我真係你自己啊！我就嚟過底啦，唔好咁氣啊！投埋去啦！係啊，講好嘢講道理，邊個唔識講啊？講好聽嘅説話，邊個唔識講啊？話到你到針，激到你就知道痛啦。等你攞一個咁嘅新抱睇下，激唔激死你？咁你叫你細佬離婚啦！叫你細佬離婚嘅，冇要啦，揾嗰個啦。嚟，整個犀利啲上嚟嘅。離婚，好作死啊！你離婚，冇錯，我舉手。你又離婚離得啦？姐姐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又係人哋嘅新抱。嗱，我哋平心靜氣下，我又係人哋嘅新抱，我又係人哋嘅大姑奶，我應該有權，即係有發言權同你傾。嗱，你覺得你嘅弟婦好懶，係一個不合格嘅新抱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即係我睇覺得佢做人新抱咧，就未有做到位咯，就係咁咯。係啱，係。咁我就想問一樣嘢，嗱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咁你做人新抱嗰陣時，係咪一個合格嘅新抱？我覺得我自己係喎，係你係一個合格新抱，係啱。點解你係一個合格嘅新抱？點解你嘅婚姻會失敗？就係咁簡單。點解你嘅弟婦一個不合格嘅新抱？點解佢婚姻唔會失敗？點解你嘅弟婦嗲兩下你細佬？你細佬兩隻腳就軟，中間一隻腳就硬咧會嚇？啱唔啱啊？二玲，咁我同你講唔得，二玲你唔識我，開心啱唔啱啊？
你唔好，我一杯仔唔講得，你講啊！講啲咁嘅嘢。我同你講，我結咗3次婚，我每次都就真心我婚姻失敗咧，唔係因為我都係為咗死佬姐姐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結咗3次婚，嗱，你準備第4婚啦。唔係結咗3次婚，係結過3次婚係咪？結過3次，而家3個頂未4。我結咗3次婚，準備第4嫁啦。阿姐姐，你話你一個合格新抱，點解你嫁咗3次都唔合格咧？嚇，你咁合格，點解你3次婚都唔失敗咧？我想問你，點解你個弟婦咁唔合格？失敗，唔係怪我嘅喎，係怪嗰啲死佬嘅喎，係咪先？唔係，好多嘢你唔知㗎嘛，係咪？講姐姐，你錯，婚姻失敗係2個人都有責任，一隻手板打唔響，你有錯，你前面嗰3個三夫都有錯，唔係淨係你錯，3個前夫都有錯，你又有錯，一隻手板打唔響。所以嗱，姐姐我都話你又係人大姑奶，我又人大姑奶，你又人新抱，我又係新抱。我翻到外家咧，我真係乜都唔做，瞓喺度嘅啫。但係我乜都唔理啊！我理得個弟婦同我細佬點樣我都唔理，因為佢2個人嘅事。即係講得下排輕輕，我同你講，你哋1個2個，即係講得下排啊！我唔聽啊！我係有罪嘅咩？姐姐，我同你講咩意思係咪先？都不知所謂嘅。你聽我講，道德嘅高點上面喺度話我。唔係。你聽我講，我唔係下巴輕輕，我下巴好多肉，好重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都想減噶啦，我好重啊！我下巴唔輕得啊，我都想輕啊，姐姐。但係我啲下巴嗰啲肉好犀利。但係我講俾你聽，姐姐，你做人大姑奶翻外家就最好唔好出聲，因為你屋企嘅主家母啊，當家做主嗰個係你弟婦，唔係你，你知唔知？其實3000蚊家用就唔少噶啦。佢哋話是解，你唔翻去就冇事，你翻去就一定唔夠，你仲要大條道理。我啱啱離婚，離婚大晒啊！離婚要翻外家嘅咩？要黐外家。如果你有本事離婚就唔好翻外家，唔好黐外家。咁我就話你有本事啦，你寧願準備4嫁好過啦。我覺得你4嫁都唔得，姐姐。哇！你唔知有排嫁，你有排嫁姐姐。我都話你都唔知道發生咗咩事。我係我媽個親生女，我點解唔可以翻外家咧？係咪先？我竟然可以翻外家，但係翻外家唔可以咁霸咋，唔可以咁壓榨。詆毀我嚇，唔係詆毀你，姐姐。唔係佢姐姐唔係話你哋，佢講打字嗰啲人，佢話警告直播間打字啲人唔好詆毀佢啊，唔係告你哋誹謗係咪？你話？你根本都唔知道咩嘢，就喺度鬧條鐵咩？真係唔係鬧你啊，姐姐，我係講俾你聽，我哋做人大姑奶，翻到外家唔好咁壓榨，嗰個係外家。都係希望我細佬佢哋一家家和萬事，都希望佢哋好噶嘛。咁你人哋做咩啊？我舉手，你覺得你弟婦同你細佬係咪家不和事不順？佢哋2個係唔係家和萬事咧？即係你覺得你弟婦同你細佬係好唔啱，即係2個成日嗌交，係咪咁啊？咁又冇，我只係覺得佢咁樣就唔啱，因為我阿媽作為一個長輩，係咪先？喂，我阿媽咁辛苦湊大我同我細佬2個人，係咪先？我細佬依家成咗家，儲咗佢翻去做人新抱，佢係咪應該多啲去關心，多啲去孝順我阿媽先，多啲去體諒我阿媽？啱，但係我想問你，大姑奶咁樣去使咧，係咪先？佢而家咁樣當成牛馬咁樣去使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哋個下巴輕輕，哎呀，我做人大姑姐，我從來都唔理外家啲嘢㗎。係啊，講到真係下巴輕輕啦。你媽可以唔做㗎？我下巴好重咯，我下巴好多肉咯。好聽到邊個唔係識講係咪先？你媽可以唔做㗎，你可以叫佢冇做㗎。而家我講句，你有使用咩？姐姐，如果你覺得你弟婦咁樣就對個家婆唔啱嘅，點解你阿媽仲接納佢？而你做新抱做得咁好，點解你前3個家婆都唔要你？以前婚姻，你3個老公要同你分開個咧？嚇？點解你既然做新抱做得咁好，點解你老公要同你分嗰陣時，你嗰啲家婆唔挽留你咧？啊，姐姐，你仲要話嫁3次，你算犀利㗎啦，姐姐。我離婚好多原因唔係因為我想去離婚，係因為嗰啲死佬，你明嘛？冇一日就覺得我結個婚或者我結多咗婚，係咪？我家婆挽留我，你都唔知係咪先？就算佢哋挽留我，如果你家婆挽留你啊，姐姐，我自己都唔會稀罕啦，係咪先？2個人，姐姐，我覺得你3個前夫真係好幸運。我講俾你聽啊，你3個前夫好清醒啊！你3個家婆都覺得好幸運。將呢條鐵咩喺呢度喺度講3講4，真係。你3個家婆真係好幸運啊！小雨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個3個前夫真係清醒啊！